歡迎收睇兩個佬，兩個佬。每集15分鐘，帶俾你雙倍有關創業、營運、社會角度，用兩個佬幫你行多步。我係 Kenneth， 我係 Alfred。今集嘅 topic 咧，就聽講香港咧有一半以上嘅大學生都係內地生啊。你覺得咁嘅狀況對教育唔同嘅行業有咩影響咧？兩個佬 brainstorm。我只係而家諗緊，其實係咪一半定係超過一半添啫？而家我會覺得超過㗎啦。即係嗱，我哋雖然冇實質嘅數字喺度，但係感覺上，你試下行入大學啊，你係聽唔到廣東話㗎，更加唔好講英文啦。其實咧，呢個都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公開嘅秘密嚟㗎啦。我唔知舊年定前年咧，如果你有留意咧，有一個係講好似 THE 啊，定係總之一個世界嘅大學嘅排名係講話 international student 究竟係邊個地方係最多？香港係排第一嘅，好似咁頭3名啦，係啦，即係跟住再同啲教授傾偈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其實佢所謂嘅國際生咧，就係因為非本地咁，如果喺香港就好簡單，就非香港嘅學生都已經當為國際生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內地生喺香港係佔一個好大嘅比重。咁所以如果你真正計返非香港、非內地生嘅所謂真係外國嘅學生咧 ，international 嘅香港係真係好少。咁樣係咪越嚟越少添啊？如果你越嚟越少，我唔肯定。不過你估算上應該係嘅，因為學位係咁多㗎嘛。咁你如果內地生係多咗嘅時候，即係你對於其他人可以申請呢個入學，亦都係少咗咯。呢個比例我哋係講緊係成間大學計，定係 postgrad 定係淨係 undergrad 咁樣？定係其實 postgrad 可能係仲更加超過。我嘅經驗或者我見到嘅就係，如果講本科 undergrad 就我諗有一半嘅啦。係好似政策上都好似係有一半。係 postgrad 咧，我都幾夠膽講係超過50% 㗎啦。如果你去到博士嘅 level 咧，90%以上啊。即係你冇乜聽到有幾多香港人好似我咁樣走去讀博士嘅，傻嘅。好多都係內地嘅人為主嘅。如果喺香港讀，同埋咧喺呢一個 topic 講嘅時候，佢啱啱開始講嘅時候，我喺度諗內地生嘅定義，就好似啱啱我哋講咧嗰個大學排名嗰件事咁樣啦。內地生嘅定義係可能佢唔係透過香港嘅教育，國內佢哋喺國內考完佢哋嘅試之後，以 international 嘅 student 嘅身份嚟入嚟啊嘛。係，但係其實除咗呢一樣之外，事實上我嘅理解有唔少嘅非本地生係可能國內嘅學生，其實已經係落咗嚟啊。考 DSE 透過 DSE 嘅途徑去入大學，係啊，呢個亦都係佢哋已經深入緊香港嘅中小學添㗎啦。係咯，事實上，即係換句説話嚟講，即係好你點樣去計算？你根本上都你唔通去到一個統計數字會話埋俾你聽佢嘅出生地咩？真係好難。再加埋，如果你前排睇新聞咧，佢都已經有講就話將 DSE 呢一個考試喺內地某一啲地方都進行。即係進行即係等啲學生可以嚟香港讀書咁樣。咁我覺得喺香港嚟講咧，呢個佢要做 education hub 呢件事咧，老實講佢唔錯，唔會錯㗎啦。即係香港係需要有一個咁嘅 positioning嘅，因為現實香港過去嗰幾十年都係一個金融社會啦。咁其實好重視就係金融行業啦。咁其實你老實講，你問我嘅而家。某程度上過咗疫情之後，呢個都有少少即係走下坡嘅階段啦。譬如我哋都唔少朋友做銀行啊、地產啊，都見到可能生意係差咗好多啊，甚至有見到好多裁員嘅情況啊。銀行自己亦都係岌岌可危啊咁樣。太多原因啦，國際金融嘅形勢、本地嘅實際情況，好多因素加埋一齊。咁所以如果你話香港嚟緊嗰個 positioning， 佢係想將佢打造成為一個內地或者外邊嘅人嚟香港讀書嘅一個 education hub 咧，我覺得對於香港係一個幾好嘅 position 嚟嘅。講真，佢始終香港喺依刻嚟講，佢都仍然係叫做背向祖國，面向外地，係咪？咁內地嘅學生嚟香港讀完書，佢係咪可以識個跳板去外國繼續升學咧？
我都有同啲嚟香港嘅內地生傾偈嘅，因為我都係某一啲大學裏邊有啲 mentorship program，我都係作為佢哋 mentor 咁樣啦。咁我都問佢點解會落嚟香港讀書咧？內地都不乏好多好好嘅大學啦，咁樣。咁佢哋都話嘅係嘅，內地嘅學校當然有好多都唔錯啦，但係因為內地本身嘅人口好多。咁所以佢哋要考到入去一間好嘅大學，甚至攞到一間好嘅學位咧，唔容易嘅。嗱，內地試我唔記得幾多分，係當700分先啦。咁原來佢哋每差1分咧，嗰個分野已經好大㗎啦。我接觸到有個小朋友，女仔嚟嘅，你當佢考532分咁樣啦。咁我話喺內地咧，可能算係一個都唔錯嘅成績嚟㗎啦。可能去到一啲可能叫做二線，佢哋唔知有個名叫931定乜鬼，我唔記得啦。嘅二線嘅大學，但係佢話咧，以佢嘅成績咧，佢又就算入到二線大學咧，佢都入唔到一個好嘅科目。我問佢點解啊？佢好簡單啫嘛，532呢個分數可能係有7000個學生，533。又有7000個學生，上面嗰啲食晒你啲位㗎啦，你冇㗎啦，你喺度褪落去，其實你個成績儘管係唔錯都好啦，但係你係入唔到一啲你好想入嘅科目，佢反而調轉佢嚟香港，佢可以入到，可能都唔係一線嘅大學，但係佢有得揀佢想讀嘅科目。咁原來就係呢啲原因會令到啲學生願意嚟香港讀書咯。咁其次第二個原因就係好似啱啱所講，就係佢可以係一個跳板。我讀完喺香港讀完一個咁嘅課程，我除咗我學普通話，我仲可以學到廣東話，甚至係更好嘅英文，幫我去外國繼續升學碩士嘅課程等等。咁佢去完外國升學完，佢嗰個 exposure 可能可以令佢再做好多嘢。第三條路嘅就係可唔可以有機會留喺香港繼續做嘢？呢個都係佢哋有嘅選擇咯。我諗我係商業嘅角度去睇啊，唔好話學府啊，你當佢學店嚟睇啊。其實如果唔係因為而家嘅呢個形勢，唔係因為而家呢啲比例，香港無論大學、中學、小學都會面臨好大嘅問題。嗱，小學殺校、中學殺校係我哋一路都聽緊一個數字。我哋好多次都無意之間都不停都討論一個數字，就係而家出生率究竟點樣跌到而家剩翻3萬。你要諗下，而家香港嘅學校喺未來，其實過去嗰幾年出生嘅，或者過去10年出生嘅嚟緊，佢哋先會開始入到小學，甚至可能15年出生嘅嚟緊入到大學，其實已經係比以前少咗幾多人。係。如果你冇咁多人，你根本養唔到一間大學。我諗你怪我諗嘅現實都好。所有嘢其實歸根到底到最後，其實如果你冇錢去maintain到嘅話，呢啲嘢都係會唔存在。係香港究竟仲會唔會成為一個教育嘅平台，或者一個好出色嘅一個地方喺教育界上面，只會繼續沒落去嘅咋。如果唔係因為我哋有收到呢一啲咁嘅外地生、國內生啦，或者準確啲講，你冇收到啲國內生係。喺金錢上係營運唔到落去嘅，事實上係營運唔到。香港你仲話開聖方濟各大學係幾時開㗎？幾年前3-4年前唔記得，但係都新嘅，都係啦，呢幾年啦。你仲話開多間大學，減你都唔掂啊！其實原來唔講咧，大家唔知啊。香港咧連埋公營同埋私立嘅叫做大學或者大專院校咧，原來係20幾間嘅。係好多噶，大學、大專院校，即係可能包括埋 Ivy 啊呢一類，係好珠海大學啊等等呢啲係有20幾間嘅。咁所以即係你意思係咪呢啲都係派 degree 㗎啦？已經係唔一定，即係譬如你 Ivy 咁，可能係 High Dip 啊、嗰類咯。咁係有咁多唔同嘅學校喺度，所以你作為一個香港人咧，你就算 DSE 考咗成點多，我成日都講嘅，而家咧唔會有高中畢業嘅人㗎，除非你唔想讀㗎咋。你總之你只要你想讀，你一定至少係大專生嚟。咁好啦，咁香港而家即係慢慢即係除咗香港人，仲有好大班嘅內地人啦。咁將來對於嗰個商業市場，咁究竟個影響會有幾大咧？我覺得對於香港人嚟講，可能都要諗一諗，可能都係一啲衝擊嚟嘅。即係對於香港嘅小朋友嚟講，啱啱講咗啦，
基本上而家係唔會有高中生噶啦，唔會有淨高中嘅畢業生出嚟做嘢，可能都有嘅，但係我覺得個量唔多咯，比以前更少。因為而家好多嘅父母本身都係大學生，咁佢哋培育嘅小朋友嗱，不論你係咪大學生都好啦，其實你都有咁嘅能力嘅時候，你都會想個小朋友去讀大學噶嘛，或者讀大專噶嘛，所以你一定係會即係上佢哋讀，再加埋而家嘅小朋友可能都係咁冇嘢諗唔到做乜，就不如去讀住書先啦咁樣。咁好啦，你成為咗大專之後，你就要諗你成唔成為大學生？如果你唔行埋嗰一步，某程度上你嘅競爭就唔係同你同溫嘅香港人啦，係仲有一堆嘅內地人嚟香港。我哋之前有一集我哋討論過香港嗰個勞動市場，究竟而家上流嘅機會仲有幾大咧，或者困唔困難咧咁樣？如果你淨係香港人，可能你都仲可以compete 到。但係如果你一班內地生嚟到香港嘅時候，係咪真係咁容易去同佢哋 compete 咧？我有一個幾大嘅問號㗎。相比底下，真係要咁樣形容，我哋香港人係屬於比較嬌生慣養嘅。係㗎，係即係內地，我哋嘅競爭力係真係可能係唔係真係大家想象真得咁高。冇錯啊，其實內地嘅朋友或者內地生都接觸好多。其實咧，因為我自己都有返內地考過試，唔係咩高級考試，純粹去考個車牌啫。咁即係我喺嗰個過程裏邊，我體驗到就點解內地嘅人讀書係可以咁叻嘅咧？原來佢哋當然佢哋好多操練啦，好多方法啦，同一條題目佢哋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。去揾到嗰個答案出嚟啦，好快。佢哋簡單啲講，佢好識考試。咁佢好識考試嘅時候，代唔代表佢做嘢好叻？唔代表。但係佢刻苦耐勞呢一個嘅性格，係從小已經建立㗎。咁你唔係有佢咁刻苦耐勞嘅時候，你同佢係差唔多智力啦，當你 IQ 可能或者大家做嘅嘢差唔多嘅時候，佢一定係會俾你優勢，因為佢好刻苦。我唔就老實講啊，而家可能你同香港嘅畢業生講話要 OT，做啦，但係內地嘅人係可能唔介意㗎。你睇下，譬如內地嘅企業阿里巴巴等等，其實佢哋 OT 係帶睡袋翻去瞓覺都聽過㗎嘛。比起香港係絕對再狼死好多啦。係啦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，我唔係要妄自菲薄，我唔係要去話我哋嘅競爭對手，即係職場上邊嘅一個競爭對手，呢個係事實嚟。香港嘅畢業生 VS 國內畢業生，呢個喺個職場上面絕對係競爭㗎啦。我唔係要妄自菲薄，覺得人哋叻，我哋差或者乜嘢嘢。但係如果我哋唔睇清楚個局勢，了解人哋嘅優點，我哋有我哋優點，佢哋國內生嘅優點，你唔去睇人哋嘅優點，成日淨係睇自己優點嘅話，你遲早都會輸。龜兔賽跑係一個講咗100年嘅故事，你呢個但係呢一個係唔會變嘅事嚟。係啊，係咪先？你一路淨係以為覺得自己嘅優點，我唔係話你嘅優點唔係優點啊，但係問題係人哋有其他嘅優點，而你輸嘅話，你唔睇，你就永遠你都會贏唔翻。所以香港嘅學生咧，你問我長遠嚟講咧，佢哋都真係需要諗下佢究竟嚟緊嘅 position 究竟係乜嘢，佢嗰個強項仲係乜嘢，英文仲係唔係咧？好多人都仍然覺得，咁我英文係叻過內地生啊嘛。我咁講，我喺大學即係我讀 MBA 嘅時候咧，我有超過一半都係內地同學。而依班嘅內地同學，佢嘅英文咧係比一般嘅香港人係好㗎，係好誇張嘅呢件事。所以真係唔好仍然覺得我係有一個語言嘅優勢喺度，其實唔係㗎。其實好多內地人係根本嚟香港讀 master 之前，喺外國已經讀咗個 undergrad 翻嚟，或者喺外國已經再讀咗個 master，再翻嚟香港係好誇張嘅。我試過同一個小朋友講過一句説話，同佢講我話係啊，你嘅英文咧係首先第一，你嘅英文我已經真心唔覺得真係好標青㗎啦。OK， 但係你嘅英文 OK 嘅，你嘅英文咧係好過9億人嘅，係啊，即係國內11億人，好過9億人㗎啦。但係問題你唔可以唔信，有2億人同你差唔多水平。甚至乎高過你，有2億人入邊有1億人同你一樣水平，有1億人高過你，淨係呢一個數字，你都已經係好蝕底嘅一個存在啦，已經。即係呢個係作為
一個香港土生土長嘅人，你問我都梗係好想我哋嘅下一代，或者即係我哋香港嘅人可以繼續發揮我哋嘅優勢，我哋繼續可以喺好多唔同嘅競爭當中去贏去做到。但係輕敵永遠都係我哋輸嘅原因。係啊，而呢個啱啱個數字嘅理論就解釋咗俾你聽，你係叻過9億人又如何？你香港得700萬人，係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所以你問我會覺得就係香港嘅學生，即係香港行 Education Hub 係啱噶啦，呢條路佢一定要繼續行落去。而作為香港嘅學生，我哋點樣喺面對世界嘅競爭、內地來競爭啦、世界嘅競爭啦，我哋自己同溫嘅競爭裏邊，點樣將自己突圍而出咧？係不論喺學業、學術，甚至將來嘅商業社會咧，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啲學生去諗咯，而作為父母嘅，亦都需要去引導同啲小朋友一齊去諗咯。所以呢集有一個少少嘅總結，就係我哋都真係好希望見到我哋香港嘅學生可以繼續努力，可以有一日可以知道其實我哋嘅競爭力係喺邊度，點樣去贏。今集我哋講到嚟呢度，如果你對我哋今集嘅 topic 有興趣，或者你有啲咩 topic 想我哋去講嘅話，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。記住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加入埋我哋創研社嘅線上學院，嗰度有更多嘅創業、管理等等嘅資訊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